好，兩位歡迎翻嚟咧，我哋嘅聯席會議啦。咁頭先我哋咧亦都進行咗一個咧各自嘅單獨會面啦。咁其實都聽過兩位咧有好多好有建設性可行嘅方案啦。咁亦都想透過我哋重新嚟到聯席會議嘅時候咧，希望大家會作一個意見方面嘅交流啦。咁頭先咧單獨會面嘅時候咧，就由 Erica 講先啦。咁不如而家亦都由李小姐你哋講先啦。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可行方案？你哋個公司係會可以即係接受嘅？不如你同佢講啦。頭先我都即係單獨會議都同你講咗，而家你同佢講翻咯。嗱，其實咧我都希望啦，即係調解嘅會面咧，其實都想促進雙方嘅溝通啦，咁樣。咁其實我哋亦都好開心啦，可以借住呢個機會咧，我哋可以即係雙方一齊互相交換意見。不如李小姐，其實頭先講咗好多即係可行嘅方案，不如都喺呢度即係直接同Erica 去講下。其實就咁嘅，咁我哋公司咧都即係都好大嘅讓步㗎啦，就諗住咧就Erica 你啦，或者係你介紹一啲客人啦，咁去到我哋公司進行下一單買賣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喺嗰單買賣裡面咧俾翻10000蚊嘅優惠嘅，就係咁樣。我唔接受咯！如果你咁樣講，即係話到而家即係嘥咗咁多個鐘啦，到最後你都係要話下次，仲要話如果有買賣你先會退翻。咁如果我冇嘅話，咁我咪即係得個吉。我今日成日坐喺度，即係嘥時間㗎啫喎。唔好介意，唔緊要嘅 Erica。咁其實即係啱啱我哋聽到阿李小姐係其中一個佢覺得可行嘅方案啦，就話喺買賣方面或者係無論係租務或者買賣方面都進行翻一啲嘅優惠去俾翻 Erica 啦。咁提議就唔等於係佢嘅承諾嘅，亦都唔等於話提議就一定會係我哋咁樣做嘅。我都希望鼓勵兩位咧，亦都喺呢個時候進行多啲嘅唔同嘅提議嘅咁樣。咁或者Erica 啱啱聽到李小姐其中一個方案啦，你會唔會都有啲咩方案想提出㗎？嗱，我就即係到現時為止坐咗咁耐咧，我由頭到尾都係嗰一句啦，都係要翻我10000蚊嘅退翻嗰半隻佣俾我嘅啫。咁如果你話你哋真係唔能夠一次過或者覺得呢個銀碼太大，對於你哋公司嚟講太大咧，我最多係接受係分期付款嘅啫。咁好似頭先同Nathan 你傾過啦，我係希望係喺1年內以2次嘅方式，最多我可以接受就係4次嘅分期付款，但係就係要以現金嘅回贈俾翻我咯。好啊，咁其實兩位咧都各自提出咗一啲其中嘅可行方案啦，容許我喺呢度咧先將我哋一啲可行嘅方案咧都記錄低啦，促進我哋跟住落嚟咧繼續進行呢個調解嘅會議啦，咁睇下我哋會唔會有更加多嘅可行方案去繼續進行嘅。咁一路我寫低一啲可行方案嘅同時咧，都希望兩位都諗翻啦，會唔會有更加多嘅可行方案咧係向我提出啦，去促進我哋跟住落嚟嗰個會議嘅。嗱，咁如果即係你話即係提議唔代表決定啦嚇，咁我亦都可以喺呢度俾多一個意見李小姐公司睇下佢接唔接受啦。就係我希望若果1年內我物色唔到，或者我會喺1年內嘅話租鋪或者再搬遷嘅話咧，咁當中嘅佣金就可以即係我唔再俾佣金你哋，但係就係以頭先所講你哋上次承諾咗，但係冇退翻俾我嘅佣金，就喺嗰度扣翻咯。一係我可以接受咁樣。其實我哋即係都想講翻啦，咁我哋公司其實已經好大讓步㗎啦，即係呢一個已經即係都算係最後嘅一個終極嘅即係提議啦。咁就即係睇下Erica 小姐睇下佢真係接唔接受。嗱，你哋如果有誠意，我覺得一定要俾啲揸拿我先咯。我覺得一係你就俾咗一半錢我先，你覺得你哋公司接唔接受啊？即係嗰10000蚊，你最少都俾咗5000蚊我先咯，可唔可以咁樣？即係你5000蚊要我即係代揾咗你哋，我真係覺得你哋公司有誠意啦咁樣，咁你先後話就話我有冇朋友介紹，或者係我之後會唔會再有租住買賣嘅時候嗰5000蚊先退嘅，你哋會唔會肯呢？如果唔肯嘅話咧，其實基本上都冇嘢好傾㗎啦。好有誠意嘅，其實我都即係好介意，我打斷一下兩位啦，都總結一下先，我哋講幾個可行嘅方案啦。咁
包括即係頭先李小姐講過話，公司可能有一個買賣嘅回贈啦，無論係 Erica 本身佢自己啦，或者佢介紹客人嚟嘅時候，都可能有一個即係佣金方面嘅回贈啦。咁另外就係話 Erica 提出到話，可能1萬蚊要分唔多過4期，咁佢即係退翻俾 Erica 你啦。咁同埋就係話咧，或者 Erica 亦都提出咗，就係話將來你可能租啦，或者買賣一啲鋪啊，或者樓宇嘅時候咧，都希望即係可以當係一個佣金嘅回贈咁樣嘅咁。係啊，但係我亦都仲有一個附帶嘅條件，就係今次即係如果我哋真係 settle 到啲條款嘅話，一定係要白紙黑字由你哋有公司嘅 letterhead 嘅信，同埋公司印有人簽名，我先會接受咯，就唔會我唔會再接受口頭承諾呢樣嘢㗎啦。係因為即係上次我唔知你個別事件定係你哋公司真係會咁樣啦。阿經紀診呢一個內外了嘅故事，我係唔會再相信你哋口頭承諾呢樣嘢嘅。咁如果你哋都接受，而又喺當中頭先我哋講嗰幾樣嘢入面都其中揾到一個或者兩項即係最後嘅agreement 嘅話，咁我就即係我會可以接受，但係你哋一定要有白紙黑字咯。但其實頭先兩位提出過一啲方案。但係李小姐好似唔俾反應我嘅喎，你有冇需要問下佢？或者問下佢係咪聽唔到啊？係咪兩位提出嘅瞓咗覺咧？方案都會有一啲即係可行嘅地方啦。咁譬如話可能買賣方面有一啲回贈啊，或者即係嗰個1萬蚊去分期付款嗰度咧，其實都會有一啲佢嘅好處喺度嘅。咁都想睇下即係李小姐公司嗰方面會唔會都即係有啲咩意見咧？咁譬如其實我都係諗翻公司嗰個立場嘅啫，咁就係即係。因為公司就唔想一筆過即係一個完整嘅金額咁樣去俾翻嘅，咁因為即係公司都唔係話承認呢一次嘅責任㗎嘛，因為始終都唔即係都唔係公司係錯啦咁樣，所以咧就即係佢頭先最後嗰個方案咧就係話5000蚊嘅即係一半先，咁係可以接受嘅，但係之後嗰5000蚊都係想係透過買賣回贈嘅方式咯。係啦。咁但係如果我1年內係冇買賣咧，咁嗰5000蚊你哋會點咧？定係你揸唔到主意？咁當然係要1年之內啦。咁如果1年內你都冇買賣嘅，咁其實係當你自動放棄咯。咁即係話，如果我1年內冇介紹嘅話，亦都冇朋友，我自己本人亦都冇買賣生意嘅話，嗰5000蚊就係當就消失無影無蹤㗎咯喎。係啊，當然啦，因為我哋點都要設翻個期限㗎嘛，即係冇可能話永遠喺度等你有個買賣咁其實都唔係咁合理啦，係啦。咁同埋嗰5000蚊講真，即係另外有一半已經係即刻俾你㗎喎，即刻可能可以開支票俾你㗎喎。但係之後嗰個只不過係可能承諾你呢1年裡面去即係做呢一個買賣啊，或者係可能一個租貸啊等等呢啲，即係使用我哋嘅服務啦，咁我哋先會係即係再回贈翻俾你咯。咁我又想問下啦，因為1年內咧，我可能即係我自己嘅機會都唔大嘅，咁你可唔可以容許我係3年內咧嗰5000蚊嘅回贈係3年內嘅有效期咧？調解員，咁不如你都講一講你嘅意見啦，因為佢即係佢好似唔明我嗱，因為真係街市買餸，最後嗰1萬蚊，我係好希望嗱。如果你係肯俾我喺3年內，因為我啱啱就自己買咗個物業啦，有冇可能真係咁快？我本身唔係做經紀，我有冇可能咁快會租或者買過一間屋，或者係有朋友去介紹咧？真係未知之數。咁可能你俾3年時間我自己去考慮過，可能亦都喺呢3年內有機會係有多一宗生意去俾佢哋。咁我覺得3年內如果嗰5000蚊我係即係爭取唔到嘅，咁我會算咯。但係我覺得李小姐嗰邊好似真係焗你5000蚊一定要1年內，咁佢好似冇反應咁樣，咁我唔同佢傾咯。你不如叫佢問下公司其他人啦。雙方其實都好有誠意㗎啦，大家都作出咗好多讓步啦，起碼即係頭先我哋雙方都講過就係話，可能一啲金額上面嘅直接賠償，我哋已經即係變成咗可能5000蚊，咁另外一半就係由即係佣金即係回贈嗰度去做翻啦咁其實我睇得到咧，兩位都好有誠意嘅，即係對於今日嗰個調解會議咁樣。咁至於啱啱阿李小姐你即係提出即係話個俾啲意見咧，呢一度都需要重申啦。即係其實我嘅意見係點樣最後唔重要嘅，當然都要兩位達到一個滿意嘅方案先至係最好。咁我亦都鼓勵你哋即係
不如就即係直接都即係交換下意見啦。譬如啱啱 Erica 可能提到就話可能你會考慮到未必喺1年裏邊都會有一個即係租務啊嘅情況嘅。咁李小姐即係對於呢一方面會唔會都即係有啲乜嘢意見啊，或者想表達翻？因為我就覺得佢好似街市買餸咁，即係好似即係拗啲咁樣，即係好似都唔知係咪有誠意嘅。即係純粹你冇誠意我就唔會出席啦，李小姐。你喺度拗咁樣咯，為拗而拗咁樣咯。嗱，雙方誠意你話我都聽2年啦，2年最多㗎啦。2年雙方嘅我係誠意我都睇得到嘅，咁就即係都希望啦。今日其實都想達到一個即係大家都滿意嘅方案嘅咁樣。咁譬如話頭先我哋即係啱啱講到就係話佣金回贈嗰度會唔會都即係大家嗰個年期嗰度會唔會都仲？即係阿 Erica 你覺得最少2年。咁用個中間數咗2年都 OK 啊，2年。即係阿李小姐，你會覺得2年都係可以接受嘅方案嚟嘅。咁啊 Erica 你都覺得2年可以接受方案嚟嘅，係啦。咁其實頭先亦都即係除咗話呢個5000蚊嘅現金啦，咁有冇話會即係分幾耐去即係完成嗰個5000蚊現金當然可以即刻俾。哦，可以即刻俾嘅。即刻以支票形式咯，當然。至於另外嗰5000蚊回贈咧，就係喺2年裏邊，即係透過介紹回贈嘅形式嘅。咁頭先 Erica 都提到就話一定需要係白紙黑字去即係要有公司印、公司信、有人簽名，我先會係確認先接受呢個條款嘅。係。咁呢度李小姐，你覺得呢一樣？咁我哋都 OK 嘅接受嘅，但係我哋都想重申翻，我哋係唔承認呢一次嘅錯嘅，即係唔承認呢一次嘅責任嘅，同埋係需要阿 Erica 小姐為翻呢一次嘅賠償，或者係呢一次嘅即係呢個體恤金啦，唔好叫賠償啦嘅，係一個保密咯，進行翻。係。明白，咁即係話咧，阿李小姐都即係我哋都希望啦，喺雙方亦都唔涉及一啲法律責任嘅情況底下啦，同埋喺一個保密嘅情況底下啦，係進行一個啱啱阿李小姐你講到叫體恤金嘅一個退回去俾阿 Erica 嘅呢一度，如果要絕對進行保密嘅，咁Erica 係咪都同意咧？同意。咁雙方都同意嘅，咁容許我喺度咧，即係都好開心啦，因為都見到大家喺今日呢個調解都達成咗一啲共識啦，咁容許我喺度咧都重申一下頭先我哋傾過嘅一啲咧和解嘅方案啦。咁如果雙方對於呢個和解方案都冇問題嘅時候咧，我會為大家草擬一份咧經調解後嘅和解協議書。咁記住喺我哋一開頭講過啦，呢一份調解書咧一旦簽署咗之後咧係具有法律效力嘅。咁所以希望咧都係清楚咗和解條款咧先至去簽署嘅，亦都喺你哋揾到適度嘅意見之後咧先至係去簽署嘅。咁我哋今日傾過幾個和解條款啦，包括咧就係話第一樣嘢就係呢個5000蚊會一次過一筆性咁樣咧係退翻俾阿 Erica 啦。咁另外就係話咧，另外有5000蚊嗰個嘅和解金咧就會係用回贈嘅方式啦，就喺2年內希望咧無論 Erica 自己啦或者係介紹客人去到你哋嘅公司嗰度嘅時候咧，就以一個回贈嘅方式去俾翻佢嘅。咁成個嗰個嗰個過程咧都需要有白紙黑字去證明啦，亦都要阿李小姐公司蓋印去證明咧，你哋係會做到呢個嘅退款啦。咁同埋咧，雙方喺唔涉及呢個嘅法律嗰個責任底下啦，同埋咧亦都係喺保密嘅情況底下咧，係進行今次嗰個嘅體恤金嗰個嘅俾翻 Erica 嘅。呢幾點雙方咪都同意嘅。如果同意嘅話咧，我會為2位草擬一份咧經調解後嘅和解協議書，咁都想咧大家咧都等我一陣先嘅，係啦。